下盤邊個？下盤邊個？輕陣輕陣，準備緊準備緊。點解冇食飯？我幫冇力嘅。前拎太前拎隻手度出嚟，咁樣撞走好冇？跑晒，要快啊！哎呀！掂佢，追佢啊！掂佢！爭少少可以嘅，呢個飛可以嘅，飛 OK 嘅，大家可以嘅。唔好掉啦！唔好掉啦！加油啊！你打出嚟，早啲打出嚟。走咗！希望控準先。係咪傾咗個裁判啊？大家一齊打和係嘛？你哋諗住？做得好，謙謙啱啊！決定得好好啊你。係啊，佢一掉，大家又跑多兩個啦。係啊，好快喎真係，個 style 好快喎。謙謙。唔好擺 pose 啊！掉走個波啊！擺 pose 㗎。
唔好笑啊，淨係開心呢度。One out。太開心啦嘛，勾咗一個。好嘅，嗰邊繼續跑緊大嘅。嚇？就兩分咩？係我嗰邊繼續跑緊咩？拜拜。好咗。拜拜。要打啦呢輪，下次差唔多。Uncle 戴頭盔好喎，戴頭盔好喎，使唔使啊？唔使咁好啊，前啲。呢度冇頭盔啊！打個 Uncle 唔緊要啊，要打個 Uncle， 講好啲啊！走緊啦！喂！小女跑咗邊？好正！小女跑唔見咗，埋咗。欣賞有冇暗號啊？冇啊，打隨便打。哇！全隊打。哇！俾佢打 Uncle 打，又俾佢打。點解唔接波？點解唔接波？冇波都唔接。喂，咩事啊你？呢個派咗利是你咪嗨得滯。未派，你小心啲掉啊你！唔係我派咗，佢哋未派。哇！哎呀，超飛！我有代跑喎呢度，有代跑。有佢有冇波啊？冇波咯，波。Damon 掉得好㗎 ，OK 㗎。喂，友誼賽放鬆 ，Era 失分有佢開心，做好得啦。記住打翻你爸爸跑翻嚟啊！知唔知啊？誒 ，Hanson 爸爸 ，Hanson 咗爸爸。打翻你爸爸翻嚟。哇！啱先講完，可以選擇㗎做人。你仲打呢波2個禮拜都係咁樣你。忍唔到，後生仔太衝動啦！後生仔先加呢個落爸爸要睇住佢啊，應該。我忍唔住啊！一見到個波就想嘔來啊！3個打直你都係咁樣。哦耶！冇啦。BL。3分。係啊。有冇追我啊？咁犀利，你有啲玩數㗎？深水埗。好，望住好穩打出去啦，我哋勾出去。加油！學手叻標嘛，唔係咩？我代槍神。呢陣啊，身喺呢個位預備啊！啲人話你啲波好痛喎，試下先。全力。隻腳好翻嚟㗎。喂，正啊！個波越大，佢就越
打空蚊，記得點解你成日停得好似慢大步啲，一早拉下就得㗎啦。唔使好理個波好快定一定要全力，乜都冇諗，習慣全力，全力 out 出去。打住呢度隻腳，係啦。搞啲鬼啊你！希文，你再唔係試下直個少少，踏好用力，踩落去就揈。佢腳用力踩落去就揈，一踩落去大力踩落去揈，係啦，冇錯。全力啊！全力揮啊！大步啲，拉後啲個人。通常呢啲 moment 抌低支棍衝出去打佢。下馬威俾完啦，掉個好球俾佢啊！喂，兩兄弟搞咩啊？加油啊！做好啊你 ，OK 㗎。正花，正常。Uncle， 啊有 Uncle， 幫忙啦 Uncle， 俾機會你，表演啦，唔係咁容易啦，係啊，咁高嘅個波，望到都唔敢拋開隻手，打個兩步嘛，咩事？咩事？你守咩啊？你二女喎。Daniel， 放這邊，耳朵那邊對，然後往前揮。喂，大哥，自己判斷啊！精神掉啊！精神掉。過啦，上嚟啦，上嚟啦！得㗎，每人。加油啊，謙謙！謙謙加油！咦，換支棍喎，好得勁啲喎，應該係嘛？依人，你有少少危險啊！太前個 batter 啦，打死你手啊！褪後翻少少啊，好危險啊！